奈何偏偏我自己咧牙齒又不是太好，我唔係好中意食好硬、好粗嘅銀絲麵嘅。咁呢個 size 咧就幾好。食咗第一粒嗰個應該係鮮肉嚟嘅，裏邊都冇啲奇怪嘅味道。夜晚咧，而家朝頭早過嚟咧就安靜得多，就可以俾時間你慢慢睇。因為到夜晚嘅咧，其實係幾多遊客㗎。咁後尾因為大佛寺要重建啊，要擴張吧嚇，所以咧其實係學校都佔咗佢哋一啲地方據我所知。Hello， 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8點15分，我所在位置咧就係海珠廣場啦。咁今日咧就冇帶個女同埋個老婆出嚟啦，因為佢哋都要喺屋企休息下嘅。咁然之後今日做一件好耐都未做過嘅事情，我唔知點解咧有觀眾喺我頻道後台留言要我做呢件事情啊嚇，就係揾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啊。咁既然佢留咗言啦，呢位觀眾。咁啊，我又知道地方喺邊，咁啊帶大家去一趟啦。不過咧，亦都要同大家講翻聲，其實呢件事情會越嚟越少做啊。因為點解當時我會做呢件事情咧？就係因為當時疫情嘅時候咧，有好多海外觀眾咧係冇辦法翻得到嚟嘅，咁係完全冇辦法嗰種㗎。咁啊，所以咧我就會帶大家去睇下佢哋曾經住過地方係點啦。以前呢度咧就係一德路一德路嘅頭嚟嘅，好多人都唔知啊。然之後往右邊轉咧就係廣州起義路。咁喺翻到嚟廣州咧係一定要注意呢種情景啊！我都講過數十次都有㗎啦尤其朝頭早咧，佢哋趕住翻工啊，咁係會好急㗎。佢係會嫌你阻住佢個地球轉㗎嘛，咁所以大家真係一定要小心嘅。最好嘅辦法就係幾個行人一齊過馬路咁樣係會好啲。講翻之後過馬路之前嗰個話題啊因為有好多觀眾咧，而家已經係能夠翻得到嚟。因為據我所知咧，疫情之後咧，有啲觀眾翻嚟2到3次。我講緊美國啊，唔係講香港啊。香港嗰啲等下晏晝見都冇問題啦。咁所以咧，正係因為呢個原因，我少咗幫大家去揾觀眾曾經住嘅地方，而且我發現咧有好多都係重複㗎啦，已經咁可能佢哋未必每一集都細睇啦。當時幫觀眾揾住過地方嘅話，咁所以咧我就唔敢再應承各位觀眾話你留言俾我啦，我幫你揾啦。如果咁啱你留言我又咁啱經過，咁我會去睇。但係有個問題就係你留咗言，我唔會特登再去睇㗎啦。好老實講，我唔會再將呢個作為一個 topic 㗎啦。咁要你等好耐咩？咁又好似不是太好喎。咁所以咧就以後基本上都唔會再做呢件事情，除非真係咁巧個時間又就得到咁樣咯。具體位置面前廣州起義路有好多唔識路嘅人咧，都會將呢度叫做起義路。咁起義路都冇錯，咁梗係讀簡單嘅。其實佢嘅正確名稱咧，應該叫廣州起義路先啱嘅。好多觀眾之前睇過我一集關於訂白天鵝賓館喺廣州2日1夜旅行嘅影片咧，咁觀眾就話邊度有廣之旅啊？App 揾唔到喎，好簡單，你唔需要喺個 WeChat 度搜索㗎，你喺街邊咧見到譬如呢個咁廣之旅咁就得㗎，咁佢係國企嚟㗎，國企就唔會話唯利是圖呃你咁嗰啲係冇嘅，佢就完成任務就得㗎啦。咁譬如呢一間咁樣啦，地鐵站咧就喺海珠廣場地鐵站嗰度，應該係 B 出口嚟嘅嗰個位置出到嚟，咁就已經有一間㗎啦。我咧都係推薦大家嚟翻呢間分店好啲啊，有幾個原因。第一個咧近海珠廣場，已經有2個靚女喺度擺檔啊。咁近海珠廣場咧，呢度廣州賓館咪有巴士
返落香港啊，香港國際機場啊都係有嘅。附近又多嘢食，又老城區，去北京路又方便。咧喺公園前地站咧都有佢哋嘅分店，而且都係好大㗎。但有個問題咧，我喺嗰度大㗎，我都唔記得邊個出入口。係啊，嗰度咪有條旅行社一條街嘅。咁如果你搜索得到嘅話，記得係邊個出口？因為我而家冇睇手機，我真係唔記得啦。A 出口、B 出口，我好似 F 出口啊！到時行錯咗公園前地站，大到咁凄涼，你係可以浪費1個鐘頭都唔出奇嘅喺嗰度。我哋呢啲喺嗰度大嘅就話知道上咗路面，就算出錯路口都唔係好麻煩啫。咁啊，如果作為觀眾嘅你哋，我覺得冇必要啦。咧嚟翻呢度啊，海珠廣場地鐵站就喺呢度啦。海珠廣場地鐵站 E 出口，咁就到得到㗎啦。佢哋系統都已經聯網㗎啦，剩咗幾多個位咧，一目了然，唔會話驚報咗名到時賣多咗位咁，係冇呢咁嘅事嘅。嗱好啦，好啊，費事少講啦，我哋辦正事。咦，喺呢度開咗間新嘅喎，仲有賓記應該係叫做，我睇咗好耐。佢嗰度咧係寫住文武鹽記，應該係賓記嚟嘅，可以試下喎。而且仲有特惠套餐添，18蚊雲吞麵盅，豬油撈麵雜錦淨雲吞19蚊，可以啊，試下啦不如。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咁我要咗個套餐嘅，咦啱啱好嗰份啊，有一個我最中意嘅豬油撈麵，不過好耐都唔敢食啦，今日一於試試佢啦，呢排出得汗多應該唔怕嘅。咁啊第二個咧就係雲吞啊，咁佢呢個雲吞係比較有趣嘅，應該鮮肉有啲係蝦子嚟嘅，有個豬油撈麵先，佢個麵底係呢一種嘅幼嘅。我一個好中意食豬油撈麵嘅，但係豬油撈麵咧，不可避免有個問題，唔係講健康，健康就梗係有負擔啦。就係佢唔會用一啲蛋佔比好多嘅麵去做嘅，即係譬如話我哋經常中意去財福嗰度咧，佢係冇辦法嘅，因為要再落埋豬油咧，嗰啲麵咧係會夾住好緊要嘅。一定要係用呢啲銀絲細麵，咁奈何偏偏我自己咧牙齒又不是太好，我唔係好中意食好硬好粗嘅銀絲麵嘅。咁呢個 size 咧就幾好啦，因為如果唔係用呢種麵底嘅話咧，一落到豬油或者蠔油撈啦，咁啊搭晒一住，好似俾啲湯浸住咁啊唔掂噶嘛，口感極差。第二。如果係咁樣呢一種嘅話咧，撈起身咧會更容易撈嗰啲味料咧，咪吸到上去咯。食起身咧，牙齒咬落去嘅時候咧，都幾爽口。呢個係唔錯，而且大家一定要考慮埋價錢，19蚊呢個套餐。咁如果作為遊客嚟講嘅話咧，你唔係為咗飽肚，其實係唔錯選擇嚟嘅。接落嚟試下呢個雲吞啦。呢一樣嘢咧，我就中意啊！佢哋嘅雲吞咧，唔係整到好大粒，一條肥金魚咁嘅。我哋廣州嘅雲吞其實就應該係要細粒，因為廣州人食嘢都有精緻咁嘛，即係以前嗰啲西關小姐啊，個嘴咁細咁樣食大份啫，係咪先？細吞慢咽就係我哋對食物嘅要求。先頭食咗第一粒，嗰個應該係鮮肉嚟嘅，裏邊都冇啲奇怪嘅味道。接落嚟試下呢個，佢個皮咧就唔似話我哋去到食增城嗰啲雲吞咁樣嘅啦，就好薄皮。佢係
我哋西關食慣嗰啲雲吞嘅皮嚟嘅，即係呢種咧唔會話浸到好辣，但係又唔會冇咬口呢種啦。同埋仲有一個地方抵讚嘅就係、我先頭其實飲過佢嘅湯，韭黃夠不在話下咧，其實唔會好鹹。亦都有一個原因啊，因為而家係朝頭早啊嚇，嗰啲湯底咧，你會一路煮一路煮，喺老細街開成日鋪啊，一路煮嘅時候煮乾咗喎，咁咪會變鹹咯。咁啊，亦都係因為有呢個原因㗎嚇。個地方咧，我要彈下啦，唔係味道，唔係價錢，反而係佢哋用個碟。好老實講，呢個麵份量唔係佢嘅優勢嚟嘅。我覺得可以用翻細啲嘅碟會好睇啲啦。咁啊細啲嘅碟獨船嘅。最初咧唔係用呢個碗裝嘅，因為佢得六粒冇問題啊嚇，唔係話人少。佢用呢隻碗嘅，呢隻碗咧就係我啱先喺嗰度筆櫃呢度，佢喺後邊行我就咁話啦。先頭呢幾粒雲吞用嗰隻大碗裝嘅時候咧，係確實俾到我一種感覺咧，就係、好似俾人食剩咁。咁但係當然肯定唔係㗎啦嚇。所以咧我就搬翻過嚟呢個碗，咁啊就係呢度有少少可以。雞蛋挑骨頭嘅地方啦，但係味道係冇問題。人哋各位如果係遊客嘅話，翻到嚟啱落車報完個名，過幾日去旅遊啦，哎呀肚餓點辦咧？之後咧坐喺度咧，亦都係會有遊客咧，亦都有本地街坊喺度食嘅。我唔記得呢個位置係咪以前咧嗰個賣煲仔飯嗰度，呢個還是係仲有個貨倉嘅汽水公司嘅貨倉，亦都呢度有一個，我唔知道係咪，因為呢個係新開張嘅嚇，咁啊啲裝修啊都幾企理，坐落幾舒服，同埋最緊一樣嘢冷氣夠，飽，大家睇上嗰一點嘅，地理位置係佢嘅優勢，但係佢肯定唔係老字號。然之後，如果你係想試下廣州雲吞麵，又唔想翻去西關嘅話，其實呢間唔錯。但係如果你話擺到落西關咧，就唔算好有特色咯，嗬。但係地理位置係佢嘅優勢，即是唔差喺越秀區之中。接落嚟我就去完成觀眾嘅願望啦，俾雲吞麵打斷咗。咁觀眾咧就想我去高大街行下嘅，而家113號。咁啊高大街係咩地方咧？咁啊大家應該有聽過個地方叫許地。如果我冇記錯咧，喺香港有2位甘草藝員啊嚇，都係喺呢度出世啊，同呢度有淵源啦。第一個就許紹先生，第二個咧就對唔住啊，我唔記得佢老人家名啦。不過咧就由細睇佢演戲演到大嘅一位年長嘅女士啦，通常都係演一啲慈祥嘅媽媽角色嘅。至於高第街咧，其實喺好耐之前啊，已經係賣衫啊、賣褲啊咁噶啦。咁啊時至今日咧，就多咗一樣嘢咧，就係賣內衣同埋泳褲、泳衣嘅。話說咧，以前啊呢度有錢人啊許氏就喺度聚居啦嚇。咁佢哋係嚟自潮汕嘅，咁啊喺廣州呢度聚居，然之後咧就喺呢度有好多佢哋嘅產業啦。廣州嘅許氏咧係清末民初啊發源於廣州西關嘅名門望族嚟嘅，咁佢祖先咧係嚟自汕頭嘅嚇。咁啊最出名嘅人物咧，當時就係清朝一品總督許應標啦，粵軍總司令許崇智啦，中山大學校長許崇清啦，同埋魯迅先生嘅夫人許廣平。高第嘅青年咧，就同呢度財主個女兒相愛。咁然之後咧，咁梗係總係嗰啲想愛而不能愛嘅古仔啦。咁到最尾咧，就梗係爽文之一嘅呢個高第咧，就考中狀元咁迎娶到財主的女兒，超正呢個古仔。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叫高第街咁解啦。先頭我所講嗰個甘草演員 TVB， 如果我冇記錯啊佢應該係叫馮素波。希望我冇記錯啦嚇，如果有記錯嘅觀眾請告訴我咯。咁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其實我都唔係第一次拍攝呢度噶啦，你係可以好似先頭咁樣行廣州起義路，
然之後咧就食完個雲吞麵，咁然之後咧就往呢個方向行過嚟，咁啊行下高第街應該都冇乜嘢買㗎啦，我可以同大家講，咁啊睇下呢啲賣衫嘅地方啦。呢度咧對我嚟講係好有情懷嘅，因為我細個就喺呢度附近長大，我有好多小學、初中同學咧都係而家都仲住喺呢度附近嘅，什麼東環街、西環街啊，喺裏邊有啲巷仔啊，叫咩名唔記得晒啊嗰啲咧，裏邊咧都係一啲磚木結構嘅屋嚟嘅。咁啊講翻觀眾要睇先，呢度係53號，呢度51號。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就一路往後行啦。嗱，我真係唔知我之前有冇曾經幫呢位觀眾揾過啊。因為一路行到路尾嘅話咧，有部分係清拆咗嘅，因為嗰度近北京路啊。咁啊，唔知㗎嚇，真係好似揾過添啊曾經。咁同埋而家已經差唔多9點啊，好多檔主都開門做生意㗎啦。因為始終都係自己做老闆，佢中意點鐘開點鐘開㗎嘛，係咪？以前上一輩話住喺呢度着衫唔使愁係有道理嘅。咁之前幾集咧亦都同大家講過，衣食住行究竟喺廣州係要使幾多錢咧？咁啊食方面咧，你係可以無上限㗎嘛，我日日白天鵝咁你食幾多錢咧？但係着衫方面咧，因為我哋廣東人嘅天氣又比較炎熱啦，又冇咁講究啦，同埋咧有好多呢啲賣衫嘅地方啊，咁當然未必係賣呢啲啊，所以咧其實佢價錢並不會太貴，咁就算平時咧即係著翻啲 T 恤就夠㗎啦，咁所以咧要使嘅錢並不太多。我諗咧都唔知算唔算係全國各地咧大城市裏邊咧用得喺買衫方面最少錢嘅一個城市，唔出奇嘅。你個歡樂包啊！有。我哋嘅有啲嘅真係啊！慢慢行咁咧，應該揾到個機會係好大嘅啦。因為如果嗰度寫咗高第街107號啦，咁113號咧應該就係呢度嗱，呢個叫卡其內衣嘅地方，咁佢係2層樓嚟嘅，上邊咧應該有人住吧，我估。而家就變咗賣內衣啊，同埋係有做生意嘅，因為有冷氣、有貨擺門口噶嘛，就係咁樣樣。因為附近咧嗰啲屋咧，反而隔離呢間舊，係咪？呢個係應該係115號咧，仲係木窗嚟嘅。咁因為疫情嘅時候咧，呢度係曾經翻新改造過嘅。咁咧嗰啲渠管係重新做過，不過中間夾層嗰度咧，都仲係木窗嚟嘅，即係你話有冇耐到好似呢位觀眾所提及嘅13歲就去咗香港，62年嘅時候就已經喺度咧，咁我覺得有機會唔大。但係你話62年嗰陣呢棟樓係咪就係咁嘅樣咧？個大嘅結構咧，咁我相信又會係嘅喎。而且咧，仲有個事情咧，就係喺呢度嘅背後邊咧，就係許地嚟㗎啦。佢呢度咧有個升高嘅東西，應該擺上去就係準備裝修呢間屋吧嚇，繼續出租有可能嘅。好啦，咁啊應該滿足得到呢位觀眾嘅願望，我可以證實咗，我一定係冇嚟過呢度拍攝嘅。咁既然睇完之後咧，接落嚟我會繼續往前行，繼續往前行就係遊客最愛的地方北京路啦。咁啊，我咁早嚟北京路做咩咧？都帶大家行下啦，因為話説，因為我係喺呢度附近長大，我對呢度比較熟悉，經常嚟到北京路咧，我老婆咧都係帶住我去嗰幾個地方。因為我老婆咧係一個咩人咧？佢係喺拍攝呢方面咧。佢係好中意佢好有自己嘅諗法啦。
佢又覺得自己嘅係啱嘅啦，佢又成日去到差唔多到嘅時候又會改題材啦，呢個就係我老婆啦。咁尤其對於北京路嚟講咧，即係點會熟得過我咧？大佬救命啊！真係咁，但係咧佢都係會有發表好多自己嘅意見嘅，所以咧今日趁住佢唔嚟，咁我自己一個人行下北京路，嚟推介一啲我哋平時唔會經常推介嘅餐廳啊，各種，尤其係早餐方面。佢哋拆晒電商屋嚟嘅，我之後就已經覺得奇怪，點解會明早幾年先改造過，唔係早幾年啊，早1年到改造過，又嗰啲電商搞到咁樣。原來佢哋電商咧而家重新裝過啲新嘅殼上去，咁咧就擔心，因為呢啲屋咧最大一個問題咧就係消防過唔到關啊，到時一着火燒起身好麻煩噶嘛。咁啊，所以咧，佢哋應該係會改造過啲，加啲冇咁多燃材料嘅落去嚟令到佢安全啲吧。呢條街咧真係好多內衣賣啊，全部都係全部啊。咁點解會有咁嘅原因咧？其實就係其實廣州咧都係一個集散地嚟嘅，即係賣貨集散地，所以你會見到有好多嗰啲批發市場㗎。咁要買內衣咧，就其中一個呢個地方啦嚇。咁然之後咧，南海啊、獅山啊嗰邊咧，係好多生產內衣嘅。我老婆咧有啲朋友，因為佢喺嗰邊大啊嘛，即係廣州西邊啊。佢有好多朋友咧，佢其中有一個朋友咧，男人嚟啊，都係做內衣生意嘅，就做廠咯。然之後時至今日啦，呢度最旺就係賣內衣，其他咧都係會有啊，好似有啲男裝啊，又或者泳褲咁咯。咁有機會大家翻嚟睇下呢一條見證住廣州興衰嘅一條街啦。時至今日咧，佢哋仲用緊，呢一點係好值得稱讚，同埋條路已經整完啦，非常好行。放暑假幾開心！放暑假咧就係同啲小朋友去人哋住過嘅地方、生活嘅地方遊玩，咁就係最開心噶啦。過幾日啦嚇，原先其實係聽日去噶，我老婆話：瞓多2日先啦，熱啊，睇下奧運先。我哋係會去梧州同埋柳州嘅，再睇多2集片，應該就會見到係喺梧州嘅影片噶啦嚇。等我快啲拍多2日片，星期4出發咯。到時我哋咧又會好似前邊呢一家幾口咁樣，去到梧州行步行街咯。佢哋又唔識路啊，小妹妹喺度抱怨緊，點解仲未到啊？跟住媽媽就話就到㗎啦，就到㗎啦。其實呢啲咧，我認為啊，就係旅遊嘅真諦啊、意義啊，你係永遠都會記得嘅。喺廣州好熱，可能佢哋嚟自北方，從未見過咁悶熱嘅地方㗎嘛。咁好辛苦啊，成身汗啊，咁咯。係8月初。咁如果各位海外嘅觀眾想翻到嚟廣州遊玩，近期係一個旺季嚟啊！好多觀眾都留言佢話下星期我就嚟廣州啦之類嘅。咁但係如果講到氣候宜人同埋玩得最開心咧，我都講過好多次，一定就係聖誕節前後嘅嗰個時候咧，雨水又唔多，就算有咧都唔會落好長嘅雨、好大嘅雨啦，灑幾滴咁就算嘅啦。同埋咧好乾爽嘅。如果各位觀眾一早翻到嚟廣州，一早想揾啲好嘢食，又喺北京路喎，咁有咩好推薦呢？今日就向大家介紹幾個。一個面前呢度粵海天河城，咁我記憶佢係冇
早茶飲嘅嚇，因為上邊係有陶陶居，不過呢個陶陶居佢係會晏啲先開門嘅。鏡頭嘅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就係長堤邊咯，南關戲院嗰個方向。如果喺前邊往右轉咧，唔知大家隱約見唔見到有部綠色嘅巴士轉咗出嚟咧？未必睇到啊嚇，因為好遠嘅。其實嗰度就過去海珠廣場㗎啦，嗰部係永東巴士嚟嘅。咁喺海珠廣場會多啲餐廳，但係咧會行得遠啲，同埋如果天氣熱嘅話咧，嗰邊都行得幾辛苦，尤其你唔識路，你一路行咧，你覺得哇點解好似行極都未到，仲煩仲悶。我建議夏天就最好唔好去嗰邊啦嚇，無論係朝頭早、傍晚也好，傍晚會好啲咯。最好嘅時候咧就係行商場，咁啊呢個商場可惜就未開門，咁但係可能朝頭早人少啲咧，到11點鐘就有餐廳開門㗎啦。咁啊過咗呢一段之後咧，喺前邊往右轉咧，就係過去文德路㗎啦。中間呢一行開咗至少1年，賣呢啲咁樣嘅特產啊！嗱，好似呢一間咁已經係冇做啦，係咪？佢根本都維持唔到落去，咁啊可能啊換咗去後邊嗰格，又或者賣呢啲奶茶，咁我覺得係大可不必啦，老老實實啊，即係我覺得咧，與其都係要飲呢啲奶茶，係要飲噶啦。第一，你可以去前邊麥當勞，起碼買杯雪糕或者可樂飲下。第二，再唔係揾翻啲大牌子，人唔多排隊呢個。茶記應該都係唔錯嘅，甚至乎咧前邊呢度入去應該有星巴克嘅。咁去到朝頭早嘅話，佢應該未開門，仲有呢個Paper Stone 啦，賣麵包咁，你可以夜晚黑買定幾個擺喺酒店，然之後朝頭早就食咯嗬。咁啊出品肯定係冇問題，因為佢係美心集團代理嘅。咁啊當然價錢亦都肯定係唔平㗎啦嚇，平時都買過啊，譬如好似啲牛角包咧，佢係要賣10幾蚊嘅，又或者嗰啲蛋糕咧30幾蚊一個，好驚人㗎。但係就真係品質好，安哥哥啦，保安哥哥話陶陶居係開門嘅，而且喺呢個位置上，大家記住啦。如果你係一個遊客嘅話，其實我覺得 OK 嘅。嗱，佢哋咧大財團咧使錢真係唔使眨眼，都好正常嘅。嗱，你想去陶陶居飲茶？咁點辦咧？嗱，喺呢度上去咪得咯，係咪先？北京路又有分店，幾好嘅嚇，起碼坐得舒服啦。不過我就唔會嘅，係啊，睇下大家點選擇啦。我就唔會嘅，就反而推薦翻有間煎餃嘅鋪頭，就喺呢度啦。亦都係為數不多咧。我推薦俾個老婆，老婆覺得哇真係好好啊，絕啊嘅一間啊，就係呢個八珍煎餃嚇。通常咧我推薦嗰啲咧，我老婆都話你揀啲咁嘅嘢俾你食得落口啊，譬如早幾日嘅茶餐廳之類啦嚇。咁啊呢個就百年老字號，就真係由細食到大㗎啦。因為細個喺呢度附近大嘅時候咧，阿媽都係會帶嚟呢度食下嘅。咁至於係咪呢個位置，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嚇。但係就係呢個牌子咯，八珍煎餃百年老字號，馳名煎餃就係呢個啦。於1956年呢個位置喎，唔係佢哋嘅牌子喎。咁但係有個事情咧，大家要注意翻啊嚇，因為佢哋呢度嘅煎餃咧個皮係比較厚嘅，煎完之後咧，如果擺咗段時間，又或者煎得唔夠火候咧，係會偏硬少少，同埋會散嘅。咁但係咧嗰種味道咧就真係由細食到大㗎啦，即係我由細食到大㗎啦嗰種味道咯。咁啊好值得一試。呢一堆牛雜鋪就大可不必啦。咁同埋前邊咧仲有一間嘅名唔好開人，其實我都唔記得人叫咩名啦。都係廣州人做嘅，不過食起身咧真係唔係好掂。擺得喺北京路又唔係為咗賺快錢做遊客生意咧，唔多啊，能夠堅持得到嘅咧都唔多。呢個咧係堅持唔到嗰間嚟嘅。如果唔做遊客生意，諗住一直堅持落去，而又消失咗嘅咧就有不少啦。譬如對面有個粉字嗰度咧，以前咧就係我哋細個食魚蛋粉嘅地方，同老婆拍拖嘅時候咧都有嚟過嘅。冷氣都冇嗰種嘅，好懷舊。嗰啲牌咧，水牌咧又殘又舊，不過冇咗啦。再嚟
又有一間我同老婆試過飲茶係最差嘅標準，就喺呢度嘅，連腸粉都係叮嘅，咁啊名啊唔好開人哋嘅。大家有睇過條影片都知嘅，就喺前少少嘅嘢。即係老婆食過咁多次咧，最衰嗰次又係我推薦嘅喎。咁然之後我推薦嗰間咧又冇咗喎。當時又冇做，再加埋落雨種種因素，我就話不如嚟試下呢間咧。一試完之後咧，都唔到我嘴硬喎，即係真係唔係好掂咯。就喺前邊，如果食嗰間，我寧願去翻麥當勞咯。就係呢個啦，而家變咗麗銀腸粉呢度咧，就係我之前所講話有一間好耐做咗，由細食到大魚蛋粉嘅鋪頭咧，同老婆拍拖都嚟咯。咁啊麗銀都可以嘅嚇，係啊，坐得舒服啊，同埋唔會撞板啊。講到飲茶，除咗先頭陶陶居以外咧，仲有兩個推薦俾到大家嘅。咁啊，第一個就係我每次行過，我哋都會講嘅幸運樓啦。咁啊，幸運樓咧，其實就喺呢一棟樓，呢棟咁高嘅樓嗰度行過去唔麻煩，但係只不過咁高應該都唔會認錯㗎嚇。咁第二個咧，其實武林廚神都可以嘅，不過咧又係嗰種我哋食過佢。以前好平，要等位嗰個年代咧，到依家咧，其實貴咗好多好多，又係覺得哎呀唔好食啊，冇以前咁好食啊嗰種咯。咁但係至少我都見過有啲老街坊啊去食嘅，應該都可以咧，即係唔係差到話就係唔入得去嗰種咯啊。尤其如果各位觀眾嚟自海外，想試下啲唔同種類嘅飲茶嘅地方嘅話，呢度係其中一個，而且咧佢都開拓咗好多新嘅唔同嘅做法，就譬如話數碼點餐啦、自助沖茶啦，各種嘅。至於嚟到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啦。咁喺呢度轉左咧，就係平時熙熙攘攘嘅惠福東路美食街咯。咁喺呢度過去，我印象中係冇乜嘢食嘅。如果你哋識路嘅話咧，喺呢度過去。一路過去，嗰度有間食粽嘅，之前都推介過嘅。至於呢條街嘅話，講到食早餐，除咗我所講食粽嗰度，但係食粽嗰度係冇冷氣嘅。咁啊，推薦幾個就係腸粉啦，都係前邊有華輝拉腸。事情係咁嘅，其實咧今日影片咧我係冇諗住咁早拍嘅，但係咧據說晏啲會好熱咁啊，但係怕熱個人就搞到咁晏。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就想去，因為個老婆冇嚟啊，我想去前邊食乳鴿嘅。喺前邊往左轉，你見個飛人標誌嗰度行過去咧，大餃飯。大餃飯相信睇緊我呢個影片嘅觀眾咧，應該都略有聽聞㗎啦。食乳鴿咯，遊客 feel。咁幾開心啦嚇！試諗一下，類似於太二酸菜魚，但係咧佢就係食乳鴿嘅，大概就係咁上下感覺啦嚇。我咧激死嗰啲中山人啊，嗰啲鋪頭咯，係啊，激死晒啲中山人。而家咧就9點半都未夠，大家睇見啦嚇。如果以後你翻到嚟廣州，朝頭早想行下北京路，其實係唔需要選擇咁早嘅時間啦。今日係星期一，人係會稍為少啲，但係咧即使去到週末咧，都唔見得朝頭早會多人。而家最旺呢條街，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以後翻到嚟咧，其實可以將時間往後壓少少啦，飲個茶先再過嚟。又或者係去食少少嘢先啦，都係飲茶係最佳選擇。所以點解廣州人咁中意飲茶就係有原因。好似我咁熟，我梗係知道邊度捐窿捐罅有嘢食啦。我嚟呢度係影俾你哋睇下咁樣嘅啫。我梗係知道行去邊條巷有靚豬腸粉食，有雲吞麵食啦，係咪？咁但係你哋唔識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帶大家過嚟睇下咯。要去幸運樓嘅話，喺呢度行會方便啲嘅。呢度過去，呢度。
喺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就會通往中山五路噶啦。咁嗰邊都有一個腸粉店嘅，但係相比之下並唔會比先頭我哋見到麗銀啊，或者我推介嘅橫輝拉腸精彩好多倍啊嚇，所以就不必啦，冇必要咁樣行咁辛苦過去喺兒童公園舊址門口，反而過翻嚟西湖路呢度咧係會有多啲選擇咧，啲巷仔裏邊。當你飲完早茶，假設7點鐘起身啦嚇，飲完早茶。咁然之後咧就行北京路，第一個選擇嘅咧，我認為係大佛寺，因為咧佢哋已經係開咗門㗎啦，係可以入去嘅，而且咧唔存在任何話要預約啊這樣那樣嘅東西，完全唔需要嘅，係類似一個博物館咁樣嘅，喺呢度可以行得到入去。相比起夜晚咧，而家朝頭早過嚟咧就安靜得多，就可以俾時間你慢慢睇，因為到夜晚嘅咧，其實係幾多遊客㗎嚇，我睇你點喜歡咯。但係夜晚最精彩嘅就係你可以影相啊嘛，又真係好靚嘅。就算我哋呢啲土生土長嘅廣州人咧，每次行過咧都要撳翻張先至舒服嗰種咯，係真靚嘅。呢度大佛寺係最靚影相嘅位咧，就企喺廣百門口影過嚟咯。好有型嘅一種感覺嚟。過嘅時候喺呢邊讀書，因為小學嘅學校比較細啊，要考試嘅話咧，考跑步啊，咁咧都只能過嚟呢度後邊嘅一間小學維新西街小學度考試㗎咯。咁後尾因為大佛寺要重建啊，要擴張吧嚇，所以咧其實係學校都佔咗佢哋一啲地方嘅，據我所知。咁正係因為咁咧，所以咧嗰個小學就已經冇咗啦。所以各位觀眾有機會翻到嚟大佛寺嘅話，翻到嚟北京路嘅話，唔想咁嘈吵，咪朝頭早過嚟睇下咯，係咪？個位置咧又俾啲推介大家啦。第一喺鏡頭正前方行過去咧，應該叫做大馬站，係啦。咁咧嗰邊咧，因為有間爛尾樓喺廣百後邊咧，係有爛尾樓啊，所以咧其實係冇乜餐廳嘅啫。一出翻去就係廣衛路，早餐嘅話選擇都唔係太多，有一檔食豬雜粉嘅，我諗大家都未必會中意嘅。而喺呢邊過翻去咧，就過惠福東路，咁啊太熱啦，我懶啊，真係唔行啦。喺邊度咧？喺呢度過去，其實喺呢度睇下都無妨啊，大家容易記啊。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唔好轉彎，乜嘢彎都唔好轉。咁咧就去到叫南朝街嘅地方，大概行5-6分鐘到啦。咁咧喺嗰度係食得到，我認為喺廣州係真係最好㗎啦。豬腸粉，佢哋啲牛腩燜得咧嗰陣味道咧係好與眾不同嘅，係真係食唔翻啦。而且我係從應該係04年，我唔記得幾時啦。總之就都仲未同個老婆結婚嗰陣就開始食到依家，除咗價錢有變化以外咧，一切都冇變過嘅，仲係保持到原有嘅味道，係好值得推介。如果講到北京路食早餐咧，我吐血推薦嗰間啦。其實咧我都拍過2-3次嘅，都係為數不多咧。我推薦俾個老婆，唔係我帶個老婆去，佢食完之後舐脷嘅一間餐廳咯嚇，為數不多啊嚇。鏡頭正前方就係大甲飯啦，咁有機會翻到嚟，你又想坐舒服啲，影相好睇啲，明明都係遊客啦，做下遊客嘅事情都冇所謂啦，咁咧係可以過嚟試下嘅，不過早啲攞位，好火爆嘅，好火爆嘅，咁啊，但係亦都係一間咧，我食過之後咧，老婆就話下次唔好嚟啦嘅鋪頭啦，咁佢嘅意思係太貴，唔係味道唔好。佢意思係俾佢選擇有好食嘅太多啦，未必一定要選擇佢。咁但係你話味道如何咧？揞住個價錢，佢都話其實都可以嘅。哇！搞笑喎 ，Benno 依家搞成咁。搞到要喺租咗呢個商場嚟做賣佢嘅特價，應該係私人攞咗啲貨，然之後喺度賣嘅，我估㗎咋。以前咧我哋買嗰啲
翻版波衫啊，係啊，我仲記得嗰陣亨利好勁嗰陣咧，咁啊，我呢啲咧係邊個勁就中意邊個嗰種人啊嘛，都嚟買咗一件法國隊波衫，其實質量唔錯嘅。選擇小收入低又冇得買啦嚇，你又唔知邊啲係正版邊啲係翻版。咁其實咧而家咧都唔會再買翻版波衫，除非係咩咧，就自己又冇做嘅，就係真係落場踢，真係落場踢冇理由着正版傻嘅咩係咪先？包括我而家着緊呢件咧，都係舊年嘅曼聯主場嚟嘅。今日過到嚟咧，我都仲有件事想做咧，就睇下今年主場新嗰件咧出咗未咯？咁而家過去睇埋佢，如果係出咗咧，就買一件。法呢啲係信仰嚟嘅嚇，就係個主場呢個就係呢個贊助商換咗嘅啫。即係一來係自己中意啦，第二個咧，你話完全冇功能性又唔係，有時候出去外遊啊，去旅行啊，夏天啊，咁咧其實着件波衫嘅好處咧就係輕啦，洗咗會快乾啦。真係都幾大汗嘅我，咁啊又唔會話搭住啦。呢個牌子咧，其實今日社交媒體俾人鏟到曉飛嘅，因為點解咧？嗰個廣州人打乒乓波，我呢度仲要冇佢張相添，真係眼冤我。范振東啊，佢話打乒乓波，佢可能佢有大汗啲啊，肥仔啲啊，成身汗搭住，睇見咧幾辛苦喎。范振東攞冠軍，琴晚我都睇到好硬嘅。咁佢係廣州人嚟嘅喎，佢係祖籍係湖南嘅，但係就好細個就佢好似喺廣州出世，係佢啲粵語就好似我咁咯，係一樣嘅，冇任何區別，你分唔到。同埋佢係喺咧，我哋上一集咧咪去食嗰個糖水嘅，再往前行少少咧，咪有個海珠區少年宮嘅，佢就喺嗰度開始佢嘅乒乓球生涯㗎啦。咁然之後好似入國家隊之前咧，都喺偉倫體校裏邊訓練嘅，繼續睇打羽毛球啦。只可惜即係有好多嘢我唔想講啊。不過可惜嘅就係另外一個廣州人啊，打羽毛球嗰個又係肥仔嚟嘅，可惜爭少少就攞到冠軍。咁都算係咁啦，因為佢好後生嘅啫。白雲區人嚟嘅，都係好流利嘅語，同埋佢教曉佢嘅隊友，佢隊友浙江啊，好似係寧波人嚟嘅，都識講語添，好搞笑嘅兩個後生仔。廢話少講，終於抌夠鐘，夠9點半，唔知開門未？我哋而家就去睇一睇，有開門就買，冇開門就唔買。喺度有2間呢個牌子3間嘅專賣店係有賣波衫嘅。咁喺對面呢度一直往前行有一間。不過大家聽到都冇乜用㗎啦，你總唔會嚟到呢度買曼聯波衫啩？跟住個對面馬路亦都會有一間，即係唔記都唔即係記得㗎。呢度咧以前咧係工商銀行嚟㗎，我唔記得左邊右邊，我憑記憶就係右邊嚟嘅。但係而家咧就變咗賣波鞋咯，賣波鞋同埋呢個賣呢啲絲綢衫啊，應該係啩。咁隔離呢度咧係廣百，呢度應該係叫廣百支行嚟嘅。嚟到鋪頭門口啦，好消息未開門，咁冇計啦，下次再買啦嚇。波衫係唔會走嘅，同埋應該都唔會限量發售嘅，係咪？就係呢度。既然都嚟到啦，又同大家推薦下啦嚇。之前咪推介過大家住呢個維也納酒店咧，就喺呢度樓上嘅啫。地理位置好咯嚇，不過呢個唔係重要，唔係重點我想講嘅。如果大家真係住咗呢一個酒店嘅話，想食早餐、想食腸粉咧，喺嗰度。睇唔睇到又有麗銀腸粉嘅？睇唔睇到？就係嗰度啦。咁可以一試啊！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咁希望滿足到呢位觀眾嘅要求啦嚇。下集見，拜拜。